追追趕趕推推撞撞目空一切理想燒光，真真假假結果痛過愛的花火賜給我遠遠望。天黑天光天清天蒼曾經廝守暗地向往，可惜這夜煙花已謝沒法被仰望。差一剎我順地老天荒，只差一步欲望幻化星光。誰和誰傳喚愛，誰和誰埋沒愛，天堂在哪方？我怕就怕失望，其餘一切也不枉，所有代價通通捨乾，心血都流光，滿腔害怕是條稀罕，忘情才游到彼岸。我命裏結不出因果，真假然浮雲天也在看。妹姐，飲杯茶先啦。咁而家帶唔帶佢哋返學啊？返咩學啫？而家連門口都出唔到啊！媽咪啊，其實頭先你真係有啲過分。咩啫？佢同你一哥名不正言不順，搞到烏煙瘴氣，似咩樣啊？我咁樣話佢，可能個比喻係錯咗，但係最錯嗰個係佢啊！總言之咧，我唔會接受佢做卓家嘅新抱嘅。我都唔會接受佢做我阿嫂。不過你點都唔應該咁多人面前講啲咁嘅説話啊嘛！你諗下，呢兩個細路喺你隔離㗎，你有咩理由教壞佢哋先啊？你估我想咁樣鬧 Angie 嘅咩？其實我睇住佢大，佢細個嗰陣時好可愛、好乖嘅。而家竹祥死咗，我更加要保護佢、愛佢。點知佢咁唔自愛啊！佢破壞我哋屋企，搞到我兩個孫咁陰功，我先至咁嬲咁鬧佢咋？你估我鬧佢唔心痛㗎？我以前當咗佢係半個女嚟㗎，我都諗到會搞成咁嘅。媽媽，你唔好喊啦。Angie， 對唔住，你冇必要講對唔住，條路係我自己揀。因為我處理得唔好。我唔係嬲你啊，我嬲我自己啊！點解明知你結咗婚，我仲要裝個頭埋去啫？無論 Auntie 有幾難聽説話鬧我都冇資格反駁，我抵鬧㗎。Angie， 你唔好咁話你自己啦，條路唔係淨係你一個揀㗎，我都有份揀㗎。無論發生咩事，我都會同你一齊承擔。你承受到我承受唔到啊！我都以為可以承受到呢啲咁難聽嘅説話，但係原來唔得㗎。我覺得好難堪，好委屈。我都以為我可以扮冇嘢，但我真係扮唔到。如果爹哋仲在生，佢哋聽到，佢真係好無地自容。Angie， 唔好理我啊！我點解要受啲咁嘅羞辱啊？我大把人中意啊，點解我一定要中意你啫？你有咩好啊？其實好嬲你，但係我又唔捨得你，好憎我自己。你聽我講啊，唔好因為阿媽一時意氣嘅説話就傷害咗我哋。如果你願意，我即刻向我宣佈同你結婚。我要你堂堂正正做卓太，阻止啲難聽嘅説話。你唔介意雜誌亂寫咩？你唔介意我之前所做過嘅嘢咩？其實呢啲嘢，Matthew一早話咗俾我聽。你之所以咁樣做，都係因為我要內疚嘅，應該係我先啱。大哥，係熱辣辣香噴噴沙爹雞嚟喎，試下。
一定好好味就得啦。嗯，哇，真係好味喎！嗯，啊，大哥你咁好胃口，即係唔使我安慰你啦。做咩啊？睇咗啲雜誌啊？睇晒咯，你諗住點啊？諗住同 Angie 結婚。啊，其實大哥啊，你可以唔怕阻力同 Angie 結婚，呢個需要好大勇氣嘅。調翻轉頭，我係你，我可能做唔到咁瀟灑。睇你覺得邊樣嘢重要咯？呢個世界上就係咁噶啦，唔會話樣樣事都可以兩全其美。咁啊係，有陣時我瞓唔着覺，我喺度諗啊，做人做咁多嘢，最尾會係點嘅咧？嗬。不過俾我諗到，只要你努力向住自己嘅目標，到最後一定會有好嘅成果。你明？係咪萬基做嘢好大壓力，好辛苦啊？哦，唔係，得噶啦，我搞得掂，你放心。其實阿媽而家對我同 Angie 嘅事都有一啲嬲嬲地，我諗佢唔會咁快俾我重掌萬基。哦，咁喵媽又唔會拉細嘅，我覺得你始終都會坐穩 CEO 嗰個位嘅。雖然萬基而家有你同財爺睇住，但係如果你做得辛苦或者有咩搞唔掂嘅，你話俾我聽，我會幫你。哦，銀行嘢你唔使操心嘅，我覺得你而家應該花時間去同阿喵媽修補翻關係。咁啊，我喺佢面前會落啲功夫嘅。唔該，唔使。喵媽，哇，咁夜仲未瞓啊？喂，咁大陣酒除啊？嚇，你飲咗好多酒啊？你咪話去別墅見阿一元嘅，飲咁多酒，兩兄弟講咗啲咩？冇啊，大哥話結婚嘛，大家開心飲多兩。咩話？結婚？佢喺呢個時候同阿 Angie 結婚？嚇！佢嫌啲記者冇嘢寫啊？媽，對唔住啊，我唔應該講㗎，你唔好咁嬲啦。或者佢唔係禮真嘅咧，佢開唔到口。你唔使講，佢好似同我講咩？唔通佢同我講話為咗個女人唔要屋企，唔要個媽，唔要啲仔女啊？大哥唔係咁嘅意思咧。我知啊，佢嬲我今朝咁樣話 Angie， 所以特登同我作對。我越唔俾佢哋喺埋一齊咧，佢係都要娶個女人。佢想激死阿媽揾生拜啊！呢啲咁嘅不孝子，我當冇生過。你冇咁勞氣啦，你血壓高啊！嚇，斟杯水嚟飲嚇，唔好勞氣。梁媽，唔好食豬油膏啦！你俾我食啊！啲豬油膏膽固醇高啊，你唔食得咁多㗎。你俾我食啊！以前咧，我真係想長命啲。阿家嫂為咗我嘅健康，一個禮拜先俾我食一世嚿嘅。而家阿仔唔要我，佢唔理我屋企啊，我都冇咗個仔啦。我要咁長命做乜嘢啊？我快啲爆血管，死咗去見佢阿爸咯！你俾我食，你俾我，你唔好食。妙媽，當時你火遮眼先咁講嘅啫，大哥唔會同你計較㗎。佢一日係你個仔，呢世都係你個仔，唔會改變嘅。妙媽，你聽我講，記住，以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呢個仔係成長嘅。呢個仔永遠都會孝順你，永遠同你喺埋一齊，因為佢係你個仔。嗰個仔咪就係你咯，而家只係得你最孝順我嘅啫。Marcus 啊，結婚嘅嘢都係遲一步再算啦。而家最緊要嘅係 Auntie 可以接受我，而且我知喺你心目中冇嘢比家庭更加重要。等到有一日我可以真正融入卓家嘅時候，我哋先再講結婚好唔好？媽，一心，哥，早晨。我特登嚟教我整燕窩粥，
攞嚟孝敬你㗎嘛。哇，係揀燕窩毛要嘥好多心機㗎喎。係啊。咁阿哥你咪好早起身咯。嗯。你真係有媽咪心嘅啫，嚇！有我心咧，就唔會喺風頭火勢時間話結婚嘅。慌死記者冇嘢寫啊，根本都冇放我在眼內。我本來諗住還 Angie 一個公道，所以先諗住結婚嘅，但係 Angie 拒絕咗我。佢話唔想加深我哋兩母子嘅誤會，所以而家婚禮暫時擱置咗。咁嗰件事之後，佢冇乜嘢啊嘛。佢初時有啲唔開心㗎，不過後來諗通咗，佢覺得自己都有錯，佢覺得好內疚，佢願意承擔佢所做過嘅嘢。咁佢幾識諗？不過你以為我想咁話佢嘅咩？我話咗佢之後啊，我心都幾唔安樂啊！媽，我知你好嬲我同 Angie， 但我好想你知道，你唔開心，我更加唔開心。嗰日你所講嘅説話，我知你一時火遮眼，你講咗之後，你都好難受，搞到你咁難受，我要負好大責任。媽，對唔住。媽咪啊，阿哥都肯認錯咯，咁你唔好咁小氣咯。嚟，我哋試下哥整嘅燕窩粥啊！媽，食碗燕窩粥下火啊！點啊媽，好唔好味啊？過得去啦。阿哥啊，你都食碗啦。唔好啦，我仲要趕返公司準備今日工作。哇，你個冇權嘅董事都咁積極做嘢，咁咪顯得我好懶咯。咁啊，不嬲最懶嗰個都係你㗎啦。切，媽，你慢慢食啦，我返工先啦。Thank you。拜拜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好多嘢做遲咗。唔緊要，嚟坐。唔阻你啊嘛。唔咗，其實你唔約我，我都要約你噶啦。有啲嘢想俾翻你。咩？呢個係我哋喺法國買嗰個酒莊間屋企。呢間屋都係我送咗俾你做禮物，就係屬於你噶啦。你覺得呢隻紅酒同我哋酒莊嗰個紅酒有咩唔同啊？同我哋酒莊比，當然係爭一大橛啦。因為我哋係將最好嘅留翻俾我哋自己。你仲記唔記得舊年咧，我哋摘葡萄嗰陣時，維米咪偷飲咗2啖紅酒嘅？終於佢成個下晝都暈陀陀咯。仲醉到耍醉拳添。其實當日我哋買呢間屋嗰陣，係諗住等你第日退咗休之後，我哋得閒可以去住下，咁你自己收埋啲靚酒。不過今日陪你退休嘅已經唔係我，中意飲酒嘅亦都唔係我。我諗我冇理由再 keep 住間屋嘅，你收翻佢啦。Connie，我哋已經離咗婚嘅啦，我唔想再糾纏喺一啲身外物上邊。我尊重你嘅決定。哦，係啊，我表妹係咪同你辭咗職？哦，係啊，佢話你係佢嘅新老闆喎，我都正想問你呢件事。係啊，我入咗股落去皇浩。Matthew 嗰間？嗯哼 Tom Man 都喺度，就係因為咁，我對呢個投資都好有信心。怪得知你之前將萬基啲股份轉讓翻俾我咯。第一係因為我唔想有利益衝突，第二係我唔想同卓家嘅關係變得再複雜。我希望你明白，我呢個係理性嘅選擇，唔係一時之氣嘅。你放心啦，我明白嘅。你從來都唔係一個唔理智嘅人，不過 Top Man 係一個衝鋒陷陣嘅人，黃浩作風太過進取，對你嚟講並唔係一個最穩健嘅投資。今時今日，我都唔知咩叫穩健嘅投資。我夠投資咗一段婚姻度10幾年啦，
Sorry 啊，我唔係想 blame 你，不過我而家真係相信冇嘢係100%穩陣。我只係希望由而家開始，我可以自己企翻起身，掌握我自己嘅命運。哦，sorry 啊，我有嘢做，我要走啦。哦，好啊，多謝你啲紅酒。唔使。拜拜。如果大家睇完下半年嘅預算嘅話咧，我想詳細咁樣嚟到解釋一下，好嘛？唔使啦，有你同阿香文，我哋幾個都放心啦。我反而咧想講下近排城中最 hit 嘅話題，嗰隻咁嘅咩津澤基金。係啊，我班手袋黨啊，個個對呢隻基金好有興趣。連我啲朋友啊，個個都話想認購翻一份啊！啊，我知道呢個基金成立咗3個月到咧，就係上來社會人士所成立嘅一個信託基金嚟嘅，規模好龐大。佢哋而家喺度揾緊投資機構幫我哋投資。咁睇落呢隻基金，富萬行應該係爭取目標嘅大客嚟嘅喎。其實而家我哋主要嘅競爭對手咧就黃埔投資，佢哋都係爭取緊啲大客嘅。聽講啊 Top Man 過咗去 ，Connie 入咗股，我真係好驚佢哋咧咬住我哋嚟打。哦 Top Man 原來過咗去黃埔，咁即係同我哋打對台喎。呢個衰仔咁反骨，千祈唔好輸俾佢啊！冇錯，一鳴，津澤呢個大客一定要爭取過嚟，俾 Top Man 個鹹口位。當日啊，我哋極力挽留 Top Man 呢個衰仔，佢都要走。一鳴你一定要贏，幫萬基爭翻口氣。大家放心，其實津澤呢個大客咧，我一早有留意到㗎啦。只不過我想搞掂晒所有嘢之後咧，俾大家一個驚喜。既然大家都想咁做嘅，我會盡力俾 Top Man 個鹹口位。老婆，食咁多煙，身體唔好啊！你揾我？哇，本嚟想揾你傾下偈啫，不過見你樣咁煩，有咩可以幫你啊？冇啊，幫富萬行諗緊點樣 sell 個客。咩客？有冇聽過一個新嘅基金叫津澤基金？津澤基金有聽講，不過睇嚟你好多對手喎。係啊，頭號對手仲係黃浩添。係啊，我知啊。Top Man 過咗去 ，Connie 都投資喺裏邊。我唔係話對自己冇信心啊，但係 Top Man 始終經驗豐富過我。仲有民宿佢哋話咧，富萬行一定要攞到呢個客翻嚟。嗯哼，冇計啦，唯有將勤補拙。我快做嘢。不如等我試下幫你。Top Man 同我合作咗咁多年，佢咩手法我好清楚。所謂知己知彼，百戰百勝。等我同佢交手。你唔怕尷尬咩？點會啊？誒，你唔會以為係意氣之爭啊嘛？大哥，你唔會咁幼稚嘅。你知咪好咯？嗱，我幫你，幫富萬行，幫萬基，絕對唔會有尷尬。好，咁今次教你啦，嚇！我嚟。唔該晒。嘿，估唔到我哋咁快又見面添啊！我仲以為你冇做 CEO 就會不問世事添。如果咁樣可以令你放鬆戒備嘅，我唔介意你繼續誤會落去嘅喎。卓生，寧太有請。唔該。咁我走先。拜拜。估唔到你哋富萬行嘅 proposal 都幾有吸引力，我會好好地詳細考慮下。其實津澤係一個資本雄厚嘅基金，不過比較新，所以我哋富萬行先採取比較穩健嘅投資策略。我相信亦都合乎你嘅長遠發展。頭先黃浩嘅 Top Man 咧就同我講，我哋應該採取一啲比較進取啲嘅方向。卓生你點睇啊？先穩健後進取，逐步嚟咯。我同意啦，黃浩佢哋咧就係進取咗啲。咁不過咧，你哋富萬行咧又保守得滯喎。我覺得如果卓生你同 Top Man 仍然係雙劍合璧嘅話，應該係一個 perfect match 啦。如果凌太你覺得係有需要加快發展步伐嘅話，我哋可以作出調整嘅。我好滿意你哋嘅 proposal， 不過我有啲自己嘅 idea 未諗得好清楚，你俾啲時間我考慮下。OK。喂，我哋係有緣啦，定係你跟蹤我啊？喂，似乎你跟蹤我多啲喎。咁巧，砌翻場啊！好啊。
喂，我哋下次咪揾個第二樣嘅鬥咧，打拳始終分唔到勝負喎。你都仲係咁好勝啊？3歲定80冇得改㗎啦。你好危險㗎，你啲路數我睇通晒。我夠睇通你啲路數啦，表面悠柔，其實係戰鬥家。我認真㗎，有翻你呢個對手，我真係好開心。你講咩對手啊？擂台上，抑或商場上先？兩樣都係，唔好介意啊！我之前睇見你為感情牌嗰個樣，我真係懵㗎啦。該咗咯。不過我而家見翻近時嗰徐一元，我真係放心晒。你唔應該擔心嘅咩？我哋對手嚟㗎喎。津澤基金講到底都係一盤生意啫，生意冇咗嘢揾過啊嘛。贏輸我咪睇得咁重啦。最重要係見到你而家有翻鬥志。我有放棄過咩？好啦，發射，好，預備，1、2、3，打你！琪琪，做咩唔玩啊？係咪唔識啊？教你啊？使乜你教啫？我媽咪一早教識我玩啦，我唔想玩啫嘛。咁你想玩咩啊？我陪你玩第二樣。我根本就唔想同你玩。家姐，家姐好叻啊，打中咗7支啊！咪咩意思啊？你講得咁深嘅。家姐，不如出咗一條牌俾爹哋或者姐姐，睇佢識唔識打？唔問啊！唔係喎，如果你 IQ 題咁深 ，Angie 姐姐唔識答，咁好醜。好，我問你啊，圓形同正方形賽跑邊個贏啊？正方形，因為圓不跑啊嘛。哇，其實真係好叻！26個英文字母裏面邊兩個最好聽？我知 CD。哇，好叻咧，Angie姐姐！乜你咁犀利㗎？諗都唔使諗就答到嘅。家姐再問啦，家姐再問啦。唔問啊，人哋咩都識㗎啦，問嚟做咩啫？琪琪，又係你話上嚟打保齡㗎嘛？不如咁啦，你陪爹哋打好冇？唔玩啊！家政堂要交功課，我條頸跟住要積木啊！爹哋，我哋一齊去玩啊！你陪位去玩啊，我睇住你啦。好，去嚟。有嘢食。嗱 ，Angie 姐姐手勢麻麻地㗎咋，你哋唔好期望咁高啊！唔係啊，好好喎，嗬！哇，隻壽司公仔好得意啊！嚟試下。嚟。唔該。嚟琪琪，你都食啲啊你。誒，做咩你唔食啊？我冇胃口，所以食唔落啊。但係你今日冇乜食過嘢喎，係咪啲嘢唔啱食啊？我煮個第二樣俾你啊！我咩都唔想食啊。琪琪。所以話俾我聽，你呢排都唔想食嘢，喺屋企係咁，出到嚟啊咁，你咪身體有咩唔舒服？我冇唔舒服啊。但係唔食嘢唔得㗎，食少少好冇？係咯，嚟，爹哋整個，俾個蛋俾你試下，呢個蛋炒飯嚟㗎，嚟啊！試下。嚟食啲。Marcus 點啊？冇，睇你同琪琪維維玩咗一日，散咗未啫嘛？哇！我似咁渣嘅咩？喂，佢哋今日開唔開心啊？當然開心啦！你冇見到維維笑得幾開心啊？係，不過我覺得琪琪好似唔係好中意我咁喎。琪琪年紀大咗啲，就比較多嘢諗嘅。我諗要俾啲時間俾佢適應下咯。哦，係啊，佢話佢唔見咗個頸巾喎，係咪喺呢度？係啊，我而家幫佢織緊添。咩話？你同佢織緊頸巾？我今日趕唔切交功課啊嘛，咪幫佢織埋佢咯。琪琪對你咁冷淡，難得你仲咁關心佢，真係唔該晒。其實佢嘅心情我好明白嘅。我記得嗰陣時我媽咪走嗰陣，我都好唔開心啊，好似嬲晒全世界咁喎。嗰種寂寞咧，你唔會明㗎。所以我而家想做翻多啲嘢，俾琪琪知道，我都係好關心佢嘅。如果琪琪可以聽到呢一番説話咁就好。佢遲早會感受到嘅。喂，係啊，唔同你講啦，我要趕工織埋條頸巾啊！
啊係啊，你聽日得唔得閒啊？你幫我車翻條頸巾俾琪琪啊。好啊，咁你努力啲咯嗯 ，OK，good night，拜拜。不如都係你攞入去啦，我唔入啦。唔係啊嘛，嚟到門口先做逃兵。我係驚見到 Auntie 大家會尷尬嘅。雖然 Auntie 對我啲態度已經好咗啲，但我知佢都仲唔係好歡迎我入卓家嘅。如果你唔入，我都唔入啊。咁條頸巾點啊？未俾佢感受下冇人理個感覺係點？喂呀，唔好玩啦！我認識嘅 Angie， 遇到任何事都會勇往直前。既然都嚟到門口啦，點解唔行埋呢步啫？媽 ，Auntie，大少，董小姐，阿水啊，沖啲乳前龍井出嚟啊！哦。媽，幾時開始睇英文雜誌嘅？我都係睇公仔嘅啫，冇法啦。而家份份中文雜誌報紙都有你哋份。點啊？今日係嚟找我負氣啊？係咁嘅，尋日同琪琪去玩，佢留咗條頸巾喺我度，咁我職員拎翻嚟俾佢。飲茶啦，大少。過門都係客，飲茶啦。唔該。啊，係啦，我未問你哋，琴日你哋究竟帶咗阿琪琪去邊度玩啊？點解翻咗嚟咧？阿琪琪會病咗㗎？琪琪病咗咩？佢邊度唔舒服啊？有冇同佢睇醫生啊？梗係睇咗啦，少少腸胃唔舒服咁啦。係啊，我真係要問你，阿琪琪話你啊，琴日係咁窒佢食嘢，搞到佢肚餓，係咪有件咁嘅事啊？唔係喎，媽。尋日琪琪話冇乜胃口，只係食咗2件壽司同埋一杯鮮奶啫喎。哦，咁你即係話琪琪冤枉佢咁啦？唔係，不過算啦。Sorry，Auntie， 可能琪琪真係唔想食，咁我又叫佢食，所以搞成咁咯。我可唔可以上房睇下佢啊？邊個啊？琪琪，點啊你？冇咩事啊嘛？呢日都係你咯，搞到我咁。Sorry 咯，當我唔啱啊。咁你食咗啲藥有冇好翻啲啊？你唔喺度我就會好。係啊，你琴日咧留咗條未織完嘅頸巾喺我度啊，我帶翻嚟俾你啊，你睇下，我幫你織埋啦，中唔中意啊？唔中意，唔中意啊！人哋都唔係想咁織嘅，你走啊！唔緊要啦，你唔中意我下次織過俾你啊。唔要啊！你睇我媽咪織呢條好好多啊！就算你點樣織都唔會好過佢噶啦。總之媽咪咩都比你好，我唔要你幫我啊！我唔想再見到你啊！琪琪啊，你媽咪嚟咗啊！真嘅？媽咪！媽咪！喂喂，媽咪啊，你係咪特登嚟探我哋㗎？梗係啦，家姐唔舒服啊嘛。點啊？有冇好翻啲啊？本來咧我就好唔舒服嘅，不過一見到媽咪你就即刻好翻晒咯。哇！咁你媽咪仲犀利過醫生？媽咪啊，你煲粥俾我食啦！呢排我胃口都唔係幾好，其他人整嘅嘢我都唔中意食嘅，我淨係中意食你煲俾我食嘅粥啊！哦，係咯，家嫂啊，咁你留喺度煲粥俾琪琪食咯。好啊。但係咁你上咗翻件衫先喎，今日涼咗，唔好凍親。好啊，我上樓攞你織俾我嗰條頸巾嚟戴啊。其他人織嘅我都唔中意嘅。維維啊，陪我上樓攞啊。好啊，行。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入去廚房咧同阿家嫂煲粥啊。你哋自便啊嚇。啊，家嫂啊，你要咩材料？我幫你準備啊。哦，好啊。
sorry 啊 Mavis， 我想走先。我陪你一齊走。冇啦，你陪佢哋啊。你咁嘅樣啊，我點放心啊？行啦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，不過我飽啦。咁快飽？食咗好少啫噃。呢啲咩聲嚟㗎？媽咪，總之我唔舒服啊。到我想食嗰陣，你再餵我啦，好冇？好啊。咁媽咪放低喺度，你想食嗰陣時就食。咁而家冚被瞓一陣，好冇？媽咪，做咩啊？我瞓咗，媽咪你又會走嘅，不如你留喺度陪我瞓啦。我最鍾意媽咪頭髮嘅香味啊！你唔好走，陪我啦。好啊，媽咪留喺度陪琪琪瞓，等琪琪瞓咗先，好冇？媽咪，不如你帶埋我一齊走啊！點解唔可以帶埋我一齊走喎？媽咪係咪唔要琪琪啦？媽咪點捨得唔要你？但係琪琪大個女，你總之應承媽咪，我唔喺度嗰陣，你要同我照顧細佬，知唔知？我唔要睇住細佬，我要媽咪陪住我。幾乖啦！我知道要你同媽咪分開住，好唔慣。不過爹哋好快搬翻嚟住，到時爹哋咪可以照顧琪琪咯。媽咪都會成日翻嚟噶嘛，咁你咪又見到媽咪，又見到爹哋咯。我淨係要爹哋同媽咪一齊，我唔要嗰個 auntie 啊！一元啊，我遲啲會翻去英國一次，我要搞埋我屋企啲資產。我唔喺度嗰陣，你多啲幫我睇下佢兩個。如果有啲咩，你即刻打俾我喎。好啊，你放心啦，我會睇住佢哋噶。OK。你皇后嗰邊做成點啊？咁耐冇做嘢，習唔習慣？哦，幾好啊 ，OK 啊，有 top man 幫我，冇咩問題嘅。你咧？你點啊？我同以前差唔多咯。我唔同你傾咁耐啦，我要出去買啲嘢過英國。哦，咁啊，咁好啊，你自己保重咯喎，拜拜。拜拜。我將份計劃書修訂過，加強咗投資一啲具社會責任嘅項目。凌太似乎好 buy call 咗我幾次，係咁追問細節。係啊，睇得出佢對我哋呢份計劃書好有興趣。啊，大哥，今次有你出馬，一定可以砌低 top man。嚟，預祝我哋馬到功成。一日未簽約，一日都有變數㗎。咁啊，多謝大哥你拔刀相助咯。大哥，你頭先話變數，今次仲會有啲咩變數啊？富萬恒，富萬恒雖然係萬基嘅子公司，但係畢竟係一間新嘅公司，凌太未必好有信心，所以我都好想了解富萬恒嘅運作。你有冇咩實質嘅 report 俾我睇？大哥，其實富萬恒做開嗰啲都係私募基金啊、對沖基金，我哋啊好少會同啲董事啊詳細交代啲咩嘅，我哋只需要做好每個月盈利報告就得噶啦，所以冇咩可以俾你睇。富萬恒係萬基嘅子公司，我亦都唔想富萬恒太過脱離萬基嘅路線。賺錢係要重要，但係作風穩健，俾到客戶嘅信心更加重要。我諗富萬恒應該提供透明度同埋監察。啊咁啦，等我哋搞埋遵責份合約之後，我同你好好傾下呢方面嘅問題。例如，我哋可以成立一個風險監管小組，監察富萬恒嘅運作。大哥，富萬恒
我睇住得㗎啦，你安心教樽仔啦。你做咗好多嘢都好辛苦啦，等大哥幫輕下你啊！呢杯我敬你。明 Sir， 你唔係真係諗住跟 Marcus 方法去做？你以為我會跟佢去做幫手幫腳咩？係咁，我搞富萬行嚟做咩？但係佢唔係一個咁容易說服嘅人嚟嘅。佢一個董事可以影響到我哋咩？佢會復職㗎嘛？如果張澤呢個大廈搞唔掂，佢仲可以復職啊？但我見佢今次對呢單嘢好有信心嘅，佢冇咁容易放棄。佢唔放棄啫，可能人哋放棄佢咯。你嘅意思即係話，你想萬基輸咗今次呢個？聽住啊！我哋想發圍，佢就一定唔可以翻身嘅。你幫我查下樽澤嘅主席到底咩料，有咩弱點可以料。喂，凌太，係啊，卓生嚟咗啦。但係知道。卓生，唔好意思，原來係我搞錯咗。今日凌太約見嘅係黃浩，而唔係萬基，阻咗你啲時間，真係好對唔住。我明嘅，唔關你事。搞錯啊 ！Marcus 當初佢明明話可以爭到呢份咁嘅合約㗎嘛，跟住等轉下頭就俾人哋黃浩搶咗去。你哋睇下，基金主席凌太嘅老公啊，俾人爆咗有外遇，9成9咧就因為 Marcus 咧私德唔好，同佢老公一樣喺出邊搞3搞4，所以咪激嬲咗凌太咯。各位啊，其實簽唔到有好多原因嘅，唔可以完全怪晒我大哥。仲有咩原因啊？喂，仲有啊，凌太老公嗰個婚外情，前爆早唔爆，偏偏就喺簽約之前嚟爆，你話係咪有人專登整蠱啊？又唔可以講話整蠱嘅。唔排除有呢個可能㗎。嗱，而家最大得益嘅咧就係黃浩，而黃浩咧就係 Marcus 以前嘅太太有份嘅。我就話咧，一定有人覺得對前妻唔住，專登放水俾人。各位啊，其實呢個冇法證實到嘅揣測嚟嘅，係咪啊？簽唔到就簽唔到啦。再埋怨都冇用㗎。嗱，總之我會爭取，我哋富民嘅業績咧一定會繼續上升嘅。呢個世界最緊要就係肯努力同埋有腦。嗱，我保證下一個季度一定會俾驚喜大家。都係一名做嘢有魄力，嘢靠得住。咁先俾人有信心啊嘛。好。卓生。係。有咩咧？明少佢有事行開咗，你有緊要事揾佢？哦，冇，有啲嘢同佢傾啫。我喺裏邊等佢。哦，好啊，咁你隨便坐，我過會議室嗰邊攞啲嘢先。你有需要就 call 我啦。好，唔該。喂，明少，我係江晴啊，喂，多得係線料俾我哋，呢一期週刊先至夠賣得咋，今次咧係想揾你喂，明少，喂，阿培哥話你嘅球技真係 very good 啊！我真係要多啲向你同埋阿文叔學嘢先得。唔好話我哋牙刷啦，除咗打 golf 之外咧，你就好多嘢跟我哋學嘅。梗係啦，梗係啦。學阿足蛇話事解，你俾你嘅大哥嘅好處咧，就係識得尊重我哋啲老人家。應該嘅，應該嘅。啊，一講曹操，曹操就到。文叔，培哥，你大哥最近好少見你嚟打波喎。我有時嚟揾你嘅。我哋都差唔多，唔阻你兩兄弟慢慢傾啊嚇。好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拜。
我有咩事啊，大哥？你做過啲咩事你自己知。唔明你講咩喎？凌太個老公有婚外情，俾人爆咗出嚟，件事係你做。我做？我根本都唔知阿凌生有婚外情。唔知？咁江晴呢個人你識唔識？唔識。你仲講大話？江晴打個電話去你 office 揾你，就算佢打電話嚟都唔代表咩㗎。你可以用錢做嘅嘢，我都可以。我去過雜誌社，佢講晒俾我聽，件事係你爆出嚟。係我做嘅。你點解咁害我？我都唔想嘅。我咁樣做，完全因為你。因為我？係。因為我喺你面前覺得好自卑，我怕你成功咗之後會翻嚟萬基，攞走晒我辛辛苦苦得翻嚟嘅嘢。你講乜嘢啊？我幾時話攞翻啲嘢啊？我有自知之明嘅，我冇錢冇學歷，我嘅出身只不過係一個偷呃拐騙嘅老千，但係你就唔同啦，你一個含住金鎖匙長大嘅人。你先係卓家正人嘅大少，我同你根本就冇得比。你點解係都要同我比？因為我唔想人哋話我係二奶仔，靠大哥你嘅庇蔭。我要追翻10幾20年失去嘅時間，我要喺短時間之內話俾人知我係得嘅，所以我唯有用高風險、高回報嘅策略。但係大哥，點解你係都要我負萬行？跟萬基以前守舊嘅做法咧，咁我幾時先可以發圍咧？你覺得我阻住你發展，所以你就要咁害我？大哥係你逼我㗎，你諗下，我同你作風唔同㗎，點解樣嘢都要插手管咧？你而家已經唔係 CEO 啦，你樣嘢都過問，又話咩增加透明度，又話咩風險監管，點解你係都唔信我，係都唔放手俾我搞咧？阿爸教㗎，凡事留一線，就算點樣進取，都應該穩中求勝。你係我細佬嚟嘅，我唔想你錯落去，所以對你嘅要求先咁嚴格。今次呢件事我可以算數，但下次你做嘢再用老千手段，唔好話我執正你做，就算親兄弟都冇情講。你同我記住。